光禿禿點見人啊？俾啲幹細胞你先，你呢就加生長因子，你呢就仲勁，在那激光中穿梭。點會咁㗎？點解冇嘢生嘅？點解都係咁嘅？喂，搞咩啊你？你自己睇下啦，我咩都落暈晒㗎啦，唔係死嘅就謝。你睇下光禿禿點見人啊？我而家真係嬲到爆啊！又陰公咯！你落啲嘢喺邊啊？咪泥咯！泥？啲根都唔掂，你搞啲泥有咩用？啊！我諗到，你之前所有個方法都係幫啲泥，但係事實上棵嘢真係死咗嘛。你要佢有嘢生，就唔好咁傻，將啲營養落啲泥度，而係移植棵生嘅落嚟呢度。移植棵生嘅落嚟，有道理喎。喂，咁我呢度咪都可以快高長大咯？呢度同一個道理，梗係可以啦。咁你唔早講？你唔早啲問？哇！今次真係快高長大啦。不過真係唔知咧，原來乜都冇光禿禿，係要靠移植先至生長到㗎。代頭毛，而家唔使嬲爆啦，不如叫你做爆毛好冇？好。睇完條片之後，而家唔好再嘥時間喺一啲錯嘅方法上面啦，快啲 scan 呢個 QR code，揾美思醫學做一個詳細嘅諮詢。